天氣開始凍啦，今日嚟體驗石頭火鍋。首先將啲材料抌落個石頭鍋度炒香佢先。配料有魷魚乾啦、冬菇啦、洋葱啦，全部落鑊爆香佢先。然後聽到啲炒緊嘅吱聲就係石頭火鍋嘅特色啦。然後揀中意食嘅肉攞埋落去炒啦，我哋就揀咗牛肉。呢啲就係石頭火鍋嘅靈魂。原來啲牛肉炒到半熟就 OK 㗎啦，陣間會落去打邊爐，咁就會食到炒過嘅牛肉香味啊！最後抌埋啲菜落去炒呢，就差唔多食得㗎啦。最後加湯落去打邊爐啦。呢個 moment 覺得成個冬天都暖翻7-8度啦。跟住就可以出去攞自己中意食嘅嘢。佢有好多選擇，一碟碟收費嘅。食材方面都好新鮮，最好食係佢個沙茶醬同平時嗰啲鋪頭唔一樣。咁我就揀咗呢個牡蠣，睇落去都幾大隻，仲有鵪鶉蛋啦、鵝腸啦、芝士丸，跟住有高麗菜，仲有我最中意食嘅蛤蜊，仲有粟米啦，抌落去等啲湯更加好味。然後仲有炸花枝同埋凍豆腐。食到最後我先發現我應該要揀翻啲香港冇見過嘅丸，原來炒過嘅肉再去打邊爐，再配埋佢個沙茶醬，真係好好食。嘢飲方面推薦要飲啲有氣嘅嘢先會夾啲，佢啲蛤蜊都好大隻，仲有呢個牡蠣都好肥美。如果你咁俾面睇到呢度，記住幫我撳個心心同埋約埋啲朋友一齊去食啦。